各位同學早晨啊，早晨啊，之前嗰兩課係咪都覺得好簡單呢？咁我哋又學咗加減同埋乘除嘅解方程啦，我哋又初步學咗一步方程嘅應用題。而家都要上少少難度啦，係咪？聽講你哋要去到速度要1.75喎，係咪啊？覺得我講得太慢喎。咁睇下呢一課你哋仲會唔會覺得咁容易啦？好冇？嗱，睇一睇，今次我哋要學嘅就係兩步方程啦。兩步方程顧名思義就係有兩個步驟啦。佢可能會係乘加嘅混合計算，可能會係唔醜樣嘅，可能會係乘減啦，可能會係除加啦、除減啦，或者加減啦，或者乘除啦。呢啲咁嘅情況嘅兩步嘅方程啦，咁你就要留意啦。咁即係個故仔係會有兩個橋段嘅，即係每一條方程嘅故事喺呢一課裏邊個故事都有兩個橋段嘅。咁我哋睇一睇，佢就話仲謙嘅爸爸就用電子支付嘅方式嚟到買嘢啦，但係老人痴呆喎，唔記得咗嗰啲售價，咁佢用代數符號嚟表示佢哋嘅售價啦。咁我哋要幫下呢個老年痴呆嘅爸爸啦。咁佢就話啦，阿爸爸就唔記得咗售價啦。咁佢就話啦，佢去咗偉記嘅文具店啦。佢就話啦，我買咗兩盒 A 圓嘅顏色筆，同埋一本14蚊嘅填色畫冊。咁佢需要你做嘅係代數式啫。咁即係話你用代數嘅算式表示佢所買咗嘅嘢就得啦。因為佢冇提供俾你聽個結果啊嘛，你唔知道個結局係俾咗幾多錢啊，所以呢個係建立唔到方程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冇結局嘅故仔嚟嘅。我哋只可以寫出個故事嘅橋段啫。咁呢個故事係乜嘢故事嚟㗎？必然就係一個加或者乘喺裏邊㗎啦，因為佢用共符啊嘛，即係話呢堆嘢要加起嚟嘅。佢買咗兩盒顏色筆同埋一本填色畫冊，咁即係其實係三樣嘢。喺概念上邊兩本即係 A 加 A 再加14啦，係咪？三樣嘢，第一本係 A 圓嘅畫冊，第二本係 A 圓嘅畫冊，第三樣嘢就係14元嘅填色畫冊。我啱啱講錯咗，第一樣係 A 圓嘅顏色筆，第二樣係 A 圓嘅顏色筆，第三樣係14蚊嘅畫冊。咁我哋知道A 加 A 係我哋計到㗎嘛，我哋會用 2A 嚟表示。咁呢一個就可以寫成 2A 加14嘅代數式啦。2A 加14嘅代數式，如果佢話俾你聽，佢一共係用咗30蚊嘅，咁就係 2A 加14等於30啦。但係因為佢冇提供到佢俾咗幾多錢，所以你只能夠寫到代數式，係寫唔到方程嘅嚇。咁我哋又睇下去服裝店搞乜嘢咯喎。爸爸買服裝店買呢啲 BB 衫，梗係買俾小朋友㗎啦。睇一睇呢啲衫就知道太肥係着唔到啦。聽講琴日有個肥仔嚇係要老師不斷提醒喎。咁究竟係邊個肥仔呢？我唔深究啦。我哋班都有好幾個肥仔啊，應該唔止4個嘅。咁呢4個以上嘅肥仔就要留意啦，好好地上堂啊，唔好再需要老師特別提示你啊。4套C 圓嘅兒童服裝，咁即係4C啦。咁但係佢減咗價啊嘛，咁即係明顯係有個減法嘅。咁所以就係4C減50先至係共負。咁你可能就問啦，咦，劉 Sir 你又話逢親係共有嘅總共嘅就係乘加嘅。咁我哋其實呢度真係有個乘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不過喺呢個 4C 裏邊，佢係表示緊4乘以 C 嘅意思。即係 C 4個 C。咁點解又會有減數啊？因為呢個故仔係一個有兩個劇情嘅故事嚟嘅，有兩個橋段。第一個劇情就係嗰4套 C 圓嘅服裝啦，第二個劇情就係你計算咗嗰個總值之後，你仲要減50蚊，所以就會出現第二個橋段啦。所以就係4C 減50啦。咁因為有單位啦，所以呢個代數式係需要有括號嘅。
好啦，再睇下呢個曲奇餅店又發生咩事嘞喎？咁啊睇一睇啦，又係共負啦，咁即係必定會有個加法結構或者乘法結構喺裏邊啦。咁佢買咗一包 D 元嘅曲奇，仲有一包30蚊嘅牛油曲奇，本來就應該係 D 加30嘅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哋就唔好睇漏咗佢前面嘅劇情喎。前面發生咩事啊？可能因為啲果仁曲奇就嚟過期啊，所以咧佢半價喎，半價即係 over 2。咁你當然你話我半價唔係 D 除以2咩？但係因為我哋學咗啦嘛，我哋將個橫寫變做直寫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 D over 2去寫，所以就係 D over 2加30。好，再落啦。咁啊又去到呢個街好超級市場啦，佢唔一定係超級啊，街好市場啦。咁啊3排乳酸飲料，每排係 N 元、N 元、N 元，係咪？每一排嘅售價係相同嘅。咁咧，佢購買乳酸飲品一排，咁啊啱啱咧就寫錯咗喎，佢唔係每一排 N 元喎，係3排共售 N 元喎，所以係框框咁樣 N 先至啱啊！如果你以為咧每排都係 N 元咧，你就中咗計啦。因此咧，我哋就要寫翻好，每一排應該係 N over 3啦，每一排 N over 3咁多錢咋，再減多10蚊雞，咁就係 N over 3減10啦。咁啊，可能有啲同學仔唔係好明點解係 N over 3啊，我再詳細啲再講一次。因為佢話3排嘅總值係 N， 3排總共嘅價值係 N。咁我哋而家要揾翻一排嘅價值啊嘛，揾翻一排嘅價值，所以每一排咧你就要 N 一分為3先至咧係一排嘅價值，所以就係 N over 3啦。咁啊，俾個挑戰題你啊！如果係揾每一支咧，如果係揾每一支嘅價值咧，如果我哋淨係揾一支嘅價值，有冇人諗到係 N over 幾多啊？俾10秒你諗啊，10秒諗唔到就應該諗唔到㗎啦。仲有6秒，係咪？呢度總共有幾多支啊？2秒。好啦，就係 N over 15啦。咁啊，有邊個諗得到啊？諗得到就俾個叻自己啦。好啦，咁啊睇翻爸爸嘅交易記錄。嗱，呢啲交易記錄其實係咪就係每一個故事個結局啊？呢啲係咪就係每一個故仔嘅結局啊？咁即係頭先所定落嚟嘅所有嘅代數式都可以寫成方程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因為佢已經俾咗個故事結局你啦嘛，係咪？咁呢一個自然就係4C 減50，佢個結局就係550啦。咁呢啲咧其實就係兩步方程，其實同之前你所學嘅咧係冇分別嘅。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每一個故事都有2個橋段，咁你自己要寫翻好。OK， 呢一個頭先我哋寫咗係 D over 2減30啊嘛，就係55蚊啊，就係55蚊啊。咁我哋先列寫咗先。呢個咧頭先就係 N over 3減10蚊，就係9蚊啊。咁我哋識得列，陣間再教你點樣計啊。呢個40乘以3加8蚊，因為佢咧甜品一份，甜品係加8蚊啫，所以呢個係加8啦。咁佢而家俾埋個結局你，咁即係話呢一個3份午餐，每一份係 H 咁多錢，3份午餐就係3H，係咪？再加埋個甜品就係98蚊啦。3H 加8就係98蚊啦。好，將上面嘅手工紙平均分成3份。OK， 其中一份俾仲謙，仲謙用去2張，仲剩低1張。咁個故事嘅結局係咪剩低1張啊？
嗰一張係剩出嚟嘅，咁點樣剩出嚟㗎？係用咗2張剩出嚟嘅。咁由邊度開始去用2張啊？就係每一份啦。每一份係點嚟嘅呢？每一份就係 R 咁多張，平均分成3份。R 張手工紙平均分3份，然之後用咗2張就係1張啦。咁啊，成個故仔呢，你可以跟住嗰個方程去講到出嚟嘅喎。咁我哋由 R 做起點啦，將 R 張手工紙平均分成3等份，然之後減好係用咗嘅意思。哎呀，做乜鬼？2係2張，等好就係是啦。是係咩啊？是剩低1張啦。咁你就可以完整咁樣講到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根據嗰個故仔6K 乘以6再加13，呢個後嘅意思係先乘6再加咁嘅意思，所以個寫法係6K 加13係19啦。M 乘以5之後，所以係5M 啦。好，後邊 Y over 9之後再加49就係60啦。咁呢啲你哋都寫到啦。F 除以8，咁我哋 F 除以8我哋係咁樣寫喎。F 除以8打直寫喎，減1就係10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2題咁啊，自己試一試。我哋用10秒啦，估計應該都寫完㗎啦，係咪？R 乘以24，即係24個 R 啦，再減16就係224啦，應該係啱嘅。跟住就係 E 除以11之後再加6就係9啦。OK， 呢度又俾10秒你哋做啦。係咪啊？啲好簡單啦，照住寫啫。10個 H 再加15就係85啦。跟住就係 D over 20再減5就係3啦。OK， 好啦，呢度咁啊，我哋唔用佢呢個方法啦。咁啊，delete咗佢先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唔係用呢種方法㗎嘛，呢啲唔關事嘅。咁我哋就係要諗啦，其實我哋要先做解決減啊，定係解決呢一個12先？咁咧，其實我哋之前學過逆算啊嘛，本來我哋係先乘除後加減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知道做方程係要用逆算嘅方法嚟做嘅，因此咧，我哋去解一個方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調翻轉嘅，係要先處理咗加減，再處理乘除嘅。因為咧，我哋順住佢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先乘除後加減。我哋而家要揾翻轉頭，所以就係先處理加減，後處理乘除。咁呢個你哋要留意。乜嘢叫先處理加減咧？因為呢度減12，呢度有一個減法，亦都有一個4M，有個乘法喺裏邊。喺呢度咧，我哋就要先處理加減，先處理加減。咁你就諗下點處理啊？點樣處理個加減啊？咁即係將呢個減12搬過去對面處理咗佢。咁啊，有得計就計咗先啊嘛，就做咗呢樣嘢啦，係咪？咁 M 就自然等於20 over 4啦。第二步咧就係我哋本來識嘅嘢啦，所以咧呢度嘅關鍵，我哋其實就係學第一步。先處理加減，先處理加減，咁我哋可以寫低先處理加或者減，後處理乘或者除，咁呢個你要留意啦。
先處理加減，後處理乘除。咁約簡啦。咁 m 就係5啦。咁你用呢一個方式去到學習，咁唔好跟書啦，好冇？好，第18頁唔係第18張 slide 啦。咁呢個係佢教嘅方法啦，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好，呢度我哋刪咗佢先。你會見到咧，又係有兩個地方喎，一個係呢個你知道其實即係加20嘅意思啦，因為有加法交換性質喺裏邊啊嘛。呢個咧係一個乘法喺裏邊，咁所以咧我哋會先保留5t，先保留個乘法關係，因為我哋係後處理啊嘛。5t 係保留喺度，咁而嗰邊咧就係要處理將個加20變做減20啦。先處理咗加減，後處理乘除，咁自然咧5個 t 就等於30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再做多一步 t 就等於30 over 5啦，t 自然就等於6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我哋又係唔用佢嗰一步啦。好，呢個咪做咗咯。好啦，呢個好啦，第一步我哋梗係將嗰個成個未知數搬翻去左手邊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課都係咁講噶啦，所以先將呢個6多加42等於84，將佢交換翻嚟寫先，咁對齊翻個等號。咁我哋先處理加減啊嘛，所以6多就等於84減42。咁6個 d 就等於42啦，係咪？84減42應該心算都算到啦。咁 dot 就等於42 over 6，咁6、7、42，所以 dot 就等於7啦。OK， 咁呢度我哋用2分鐘做咗佢，咁開始做㗎啦。咁記住喎，第一樣嘢就係先處理加減，然之後後處理乘除，咁一定要記住喎。咁難度唔高嘅係咪？好啦，第一題就係4個 e 就等於63減27啦，跟住就可以做落去啦。第二個就係10個 a 等於49加31。第三題12y 等於169減25。第四題交換返去寫啦，就係9r 等於100加80。OK， 咁自己試下計啦喎。咁你搬咗過去之後，啲就要計咗出嚟先啦，係咪？計咗出嚟就變翻一步方程啦，係咪啊？睇唔睇到啊？當你要識做呢一步，佢就會變翻一步方程啦，係咪？咁63減27，咁我哋又學下心算啦。先將63減23先，你要識得拆。63減23再減4。63減23就係40啦，40再減4就係36，所以4個 e 就等於36， 94 36。呢度49加31，我哋又學下點樣心算咯喎。先加1，咁咪50啊，50加30就係80啦。10a 等於80，10乘8得80。
咁呢個12個 y 等於144啦。呢個應該要識背啦。呢個平方數啊，1212144啊，12乘12係144，呢個必須要識背啊。12乘12等於144，呢個必須要識背。咁11乘11仲記有冇同學仔記得啊？11乘11邊個記得啊？舉手啊！黃子成啊，黃子成你答啊，答老師啊。唔知你啱唔啱啦？答案係1211111就等於121啦。呢啲一定要識背啊。好啦，跟住9R 就等於180，咁 R 咧自然就等於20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希望你哋都做得啱晒啦。咁啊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去到列方程咯。咁呢度咧，啱啱都提到啦，其實每一個方程咧，兩步嘅方程咧，必然咧就係有兩個步驟，個故事係有兩個劇情嘅。咁啊，今次你睇下啦，佢有 X 張，阿樂兒有 X 張，卓南有45張，然之後卓南有嘅遊戲卡係樂兒的一半多5張，卓南有嘅係樂兒的一半多5張。呢度樂兒係咩啊？樂兒係 X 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就係樂兒的一半就係 X over 2，就係樂兒的一半多5張，結果就等於45啦。咁問你 X 係乜嘢？咁呢個你自然都識計啦，係咪？先處理加減，咁啊45減5啦，即係40。X 就等於40乘2，即係80啦。呢一個咧，我已經跳咗步驟啦嚇，做到咁上下，其實你哋都可以咁樣跳啦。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呢度我係咪完全跳咗啦？呢度我係咪都完全跳咗啦？係咪？好，咁我哋都唔好做到佢咁複雜啦。呢個唔講啦。好，呢題都唔使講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自己試下咧去解呢啲方程啦，又係用2分鐘啦。咁啊，先處理咗第一步先。A over 6就等於11加9嘛。我哋先處理加減啊嘛。第二題就係 H over 5等於78，係加定減啊？加50定減50啊？減50啦。因為呢邊呢一個50其實係加號嚟㗎嘛。好啦，然之後呢個 E over 10就等於81減59啦。接 T over 8就等於23加18啦。OK， 好啦，第一題 A 就等於20乘6啦，即係120。第二題 H 就等於28乘5啦。28乘5啊，學過㗎啦。我哋28拆個2過去就係14乘10，所以就係140。好，跟住 E 就等於81減59啊，有啲難。聰明嘅同學就減60再加1啦。唔識咁樣諗都唔緊要，先減50，係咪剩低31啊？係咪啊？81減50再減9，係咪等於31減9啊？呢個一眼就睇到22啦，睇唔到唔緊要，睇唔到咪31再減1，再減8咯，係咪變咗30減8啊？咁你都會睇到係22嘅。咁呢個就係22乘10啦，所以就係220啦。咁呢度 T over 8，咁啊23加18，咁啊先加10啦，33加8，咁啊41啦。84 30幾啊？81餘8，咁啊做完啦。好，咁啊
同我哋之前所學嘅一模一樣啦，所以呢一個結構我哋就唔花時間講啦，咁啊直接去後邊啦，呢個都唔講啦。呢啲咧咁簡單嘅方程嘅描述咧，我就唔同你哋做啦，你自己識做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去呢度睇下啲應用題啦。佢話樂言呢，星期一至星期三咧睇嘅頁數係相同，星期四係睇7頁，4日就係43頁，所以43係一個結局。裏邊咧共項，所以係有個加號嘅。咁啊，有3日係相同啊嘛，即係 K 呢度就係3K。咁啊，3K 加埋個7頁就係43，所以成個故仔就寫成咗呢一個3K 加7等於43呢個方程啦。咁啊，我哋唔使寫加7減7噶嘛。咁啊，先處理加減啦。3K 等於36，咁我哋都唔使寫左手邊嗰個乘3除3噶啦。咁啊，計到12啦。咁呢度仲因上星期圖書館借咗一本書啊，佢話呢本書有5個章節嘅，每頁嘅頁數相同，咁即係話第一頁係第一章係 N 頁，呢個係 N， 呢個係 N， 呢個係 N， 一共係有5個 N， 因為每一章都一樣噶嘛，咁所以就係5N。咁佢睇咗100頁之後呢，就發現仲有220頁喎，因為成本書係5N 啊嘛。咁佢睇咗100頁，係咪要減100啊？剩低就220頁。咁個故仔就係佢有5張書減好係睇咗100頁，等好就是220頁，就列寫咗呢條方程啦。咁啊，呢度我哋又一齊幫佢解咗佢啦，好高速咁樣樣。咁5N 係我哋要剩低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220加100先處理呢個啊嘛。咁5N 係咪等於320啊？N 係咪等於320 over 5啊？嗱，除5係有個速算嘅喎，所有嘢咧除以5咧，其實個速算就係乘2再除10，乘2再除10就係除5嘅速算啦。呢個咧應該好似之前有同你哋講過嘅，我哋要計除5嘅速算咧，就係先將嗰個數乘2再除10。咩叫乘2再除10啊？即係將呢個320乘2，即係640啦，除10，640除10就等於64。呢個就係除5嘅心算啦。咁 N 就係64啦。好啦，呢個佢媽媽將全部舊書平均分成4份，每份舊書數量相同，咁平均分就肯定係除數啦。然之後咧，其中一份咪就係嗰啲舊書除以4，呢個 F over 4就係其中一份啦。睇咗3本，咁咪減3咯。未睇嘅有7本，咁呢個就係個結局啦。未睇嘅有7本，係咪？應該一啲都難唔到你哋噶啦。咁我哋就係做咗佢啦。咁 F over 4係咪等於7加3啊？直接跳步驟啦。咁 F 係咪等於10乘4啊？係咪40啊？咁我哋試下係咪真係40咯喎？我哋有40本書，咁我哋咧睇下啦。40本書平均分4份，係咪40除以4啊？40除以4再表弟睇咗3本，再減3啊，等於7。咁未睇嘅有7，嗱，千祈唔好漏單位啊！未睇嘅有7本，咁咪啱咯，咁咪符合個劇情咯。咁所以就成立。OK， 好啦，呢度原本有5本旅遊書，用咗若干元就買咗一啲旅遊書。咁呢個若干佢講咗啦，係 A 啊嘛 ，A 元每本售50，而家有15本。OK， 咁即係話佢將5本加埋屋企
佢將呢個5本再加埋若干元買咗個堆旅遊書，就應該係15本，係咪？呢個15係一個總數嚟嘅。呢個總數係點嚟嘅呢？就係屋企原本嘅旅遊書同埋爸爸之後買嘅旅遊書分成兩個部分。咁係爸爸之後買咗幾多本呢？就係 攞 A 元去買嘅數量，即係 A 除以50，所以5加 A over 50就係15啦。咁 A over 50就係15減5啦，心算就係10啦。咁 A 自然就係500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驗算自己做咯喎。好啦，又係堂課嘅時候啦，又要堂課1。咁我哋堂課1、堂課2而家做咗去啦。做1分鐘。第一件事就將個多少改翻做 F 先啦，因為強迫咗你做 F 啦嘛，已經係咪？咁佢就話第一部分係10分，第二部分係短答題，每道分數相同。咁你講咗每道分數相同都係 F 咁多分，咁所以呢，第二部分係有15F，你可以寫翻喺度。咁問答比賽係佔40分喎，咁所以第一部分加埋第二部分，咪就係40分咯，係咪啊？先處理加減，咁15個 F 係咪等於40減10啦？15F 就等於30啦。再處理乘除，嗱，千祈唔好寫咗 F 係15啊。再處理乘除即係30 over 15啊，所以 F 係等於2啦。每道短答題2分。咁啊，假如每答短答題係2分，咁第一部分10再加15乘以2，咁啊等於10加30等於40，咁真係等於40分喎。咁即係你係計啱咗啦。好，下一題堂課。家品店嘅店員將所有茶杯每3個包裝成1盒，剛好分盡而沒有剩餘啊。咁今日呢，就賣出茶杯9盒，就還餘14盒。咁我哋首先要設家品店原有茶杯多少個擺翻落個設句啦，將個多少踩咗去改做 Y 個啦，好冇？咁啊，家品店呢，原本有茶杯 Y 個嘅。有茶杯係有 Y 個嘅，寫翻好啦。每3個包裝成1盒，每3個包裝成1盒，剛好分盡。逢親呢個每字，即係加減乘除嘅除啦。咁你即係知道呢，佢分咗幾多盒呢？就係 Y over 3咁多盒。咁啊，賣咗9盒走喎，所以你就知道 Y over 3售出茶杯9盒，即係減9，就等於14啦，剩低14盒。咁啊，試下計啦 ，Y over 3就等於14加9，係咪？14加9，咁即係23啦。咁 Y over 3就等於23。Y 就等於23乘以3，Y 就等於69啦。咁啊，你試一試睇下係咪真係69喎？咁如果有69每3個裝1盒，咁即係除以3啦。售出9盒即係減9啦。69除以3即係23，再減9，剛好就係個結局啦。
14盒，咁你就係做啱啦。OK，咁今晚翻去就要做數學作業同埋數學補充，咁啊加油啦！